各位兄弟姐妹們，你哋好，我係梁明。今日就什麼都講啦，乜都噏咧。Top 3咧係嚟到呢間越南餐館喺我屋企附近嘅。咁呢一杯咧係奶茶，呢個無糖崩大碗，呢個法國式嘅燉蛋，呢個檸檬水。呢個齋春卷，呢個牛肉牛筋湯粉，呢個檬蘑味純化牛肉粉。我試下呢度越南人做呢個叉燒鮮蝦湯粉，呢個係牛肉丸牛肉粉，好少少一餐嘅午餐，仲有邊度咧吃喝玩樂啦，再同各位大家介紹下啦，拜拜。